個樹攞俾你。買呢個俾我？係啊。你有錢咩？你有冇錢啊？我等住會，我早跟住想翻工，等你翻工，等我同爸爸翻工好。媽媽唔使翻工啊？點解媽媽唔使翻工，你翻工嘅？因為我同爸爸翻工咯。咁媽咪咧？媽咪咧，你喺屋企度打機度，我打機，我會翻工嘅。你會翻工，媽媽屋企打機啊？係啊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可以俾你，我可以喺個上面咯。咁係咪你想媽咪休息啊？你咁錫媽咪咩？係啊。係啊。咁爸爸使唔使翻工啊？都要㗎。都要哦，你同爸爸翻工係咪？好啦，你記住廣告喎，係咪㗎？係啊。好啦，你第時送咩俾媽咪㗎咁？媽咪中意咩啊？都有㗎。中意講一次，拎過嚟。